如果有投資開加密貨幣的朋友呢，應該都不會只是用一間交易所去做買賣的，可能呢還會有幾個的 software wallet 和 hardware wallet。 有些人呢會利用 Excel 去記錄一些交易記錄，計算賺定蝕了多少錢，但是這個方法呢要用人手輸入都幾花時間的。其實現在有些 App 呢是專為加密貨幣資產做管理的，就好像我今天要介紹的 Constat 啦。除了用人手輸入記錄之外，它還可以跟你同交易所或者錢包同步的，自動顯示結餘，同步交易所的買賣記錄，計算你賺或者蝕了多少錢，省回不少時間的。那我們一開始看看這個軟件是怎樣用法的啦。大家好，我是老鼠叔叔。 Constat 可以用折線圖顯示你的資產隨著時間的變化的，亦都可以用 pie chart 和 heat map 咧去显示你加密货币的比例嘅。各位朋友啊，你哋嘅投资组合又系点样啊？可以喺下边 comment 嗰度留言，同大家分享一下。如果你系 KikiTrade 嘅用户咧，你亦都可以去个 app 嗰度咧，同佢哋嘅用户一齐分享嘅。佢而家做紧一个活动啊，喺佢 app 入边咧分享你嘅投资组合，同埋解释咧你个投资组合咧有乜优点。每个参加者咧都有两粒嘅 ADA 币做奖励嘅。如果你寫得好或者多人赞，还有机会得到10-50个的 USDT。 原来清姐和麦玲玲都有 KikiTrade 出 post， 这个就是我的 post， 如果你在 KikiTrade 看到，麻烦你给个 like 支持一下我啦，多谢晒。 KikiTrade 是一间在香港由写字楼的加密货币交易所，它有做迎新优惠的，现在用个邀请码 5QS9Y 去开户，存入10,000之后就会有38个 USDT 同埋10粒嘅 Dogecoin 俾你做迎新奖赏嘅。有关点开户咧同埋 KikiTrade 有乜功能咧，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呢条片嘅。讲翻 Constat 啦，佢有 Web 版，手机咧 Android 同 iOS 咧都有嘅。功能上咧就分免费版、Pro 版同埋 Premium 版。免费版咧就只可以连接5间交易所或者钱包。铺版咧就大约收咧27蚊港币一个月，就可以博10间交易所同埋10个钱包。再高级啲嘅 premium 咧就109蚊一个月，就可以博无限咁多间嘅交易所同埋钱包。佢都有推荐计划噶，介绍朋友登记，你同你嘅朋友咧都可以免费用铺版3个月噶。你要 click 描述栏嗰条 link 啦，或者 scan 呢个 QR code 入咗个网站之后咧，佢就会叫你入个电话号码，你就会收到一个短信。个短信咧会再引导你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ay 官方网站嗰度咧 download 翻个 App 嘅。为咗大家咧睇得清楚啲咧，我会主要用网页版嚟示范噶，再加少少手机嘅截图做辅助。这个咧就系个主画面啦，佢会根据加密货币嘅市值排行咧，去显示每只加密货币嘅报价同埋嘅升跌百分比。如果你第一次用咧，你就揿右上角嘅 Get Started 啦。你可以用 Coinbase 嘅账户咧直接去登入。又或者用 Twitter、Facebook、Google 或者 Apple ID 都可以的，亦都可以用 email 做登记啊。不过咧就要 set 翻个 password。登入咗之后咧，你要 set 翻你嘅 portfolio， 揀呢个 Connect Exchange。呢扎咧就系 support 嘅交易所啦。如果你要博 Coinbase 咧，喺度入翻你嘅 username 同 password 就得噶啦。至于其他嘅交易所，好似 Binance 咧，就要利用 API 咧去同步啲资料。API 嘅全名咧叫 Application Programming Interface。是啲程式咧，喺啲 database 攞资料嘅界面嚟嘅。平时你问 Siri 天气咧，佢都系经由 API 咧去天文台嗰度攞取资料读俾你听嘅。如果你想用 API 去同步啲资料咧，你就要去翻你个交易所。以货币为例啦，你就去翻呢度，揿翻呢个 API Management， 去到呢页咧就可以制作你嘅 API key 啦。咁你俾翻个名佢啦，譬如呢度打翻 Constat 啦。权限嗰度咧，你只需要 set with only 就得噶啦，唔好 tick 呢个 withdraw 同埋 trade 咯。如果唔係，其他人如果知道你的 API key 咧，就可以用你的户口嚟 trade 同埋提取加密貨幣噶啦。所以呢一步要小心啲。check 清楚之後，你就撳 create， 呢度係有啲免責聲明啦。之後咧再入翻個驗證碼，佢就會顯示你的 API key 噶啦。咁你將呢兩條 key 入翻個 Constat 嗰度咧，咁就可以顯示你的資產噶啦。其他交易所嘅操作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啫，都係喺翻 setting 嗰度揾翻 API 個欄。有啲交易所咧，佢会将个 API key 咧用呢个 QR code 形式去显示嘅，咁你咧就可以用手机 scan 佢，代替用手输入。佢呢度咧有两间交易所咧系唔支援 API 嘅，就我之前介绍过用嚟收息嘅 Lexo 同埋 BlockFi 啊。不过咧你就可以 download 翻呢个 CSV file 咧入翻去个 Constat 嗰度，即系咧你要定期咧用人手 update。
喺 profile setting 嗰度咧去翻 report 个栏，喺 transaction 嗰度咧再拣翻 download all， 咁你咧就可以下载有你交易记录嘅 CSV file 噶啦。至于 Nexo 咧就喺 transaction 嗰栏，再揿 export CSV， 跟住喺 constack 嗰度咧 input 翻入去咧就 OK 噶啦。除咗交易所之外咧，佢亦都可以博呢啲加密货币嘅钱包嘅。个原理咧就读取区块链上面咧个 public address 个结语，你去翻你个钱包嗰度咧 copy 翻个 public address， 跟住贴翻上呢度咧位置就 OK 噶啦。Multicoin 嘅钱包咧就可以加几种货币，咁你逐只逐只加啦。如果你用 Exodus 咧就唔使逐只逐只加嘅，你 support 嗰度咧拣翻 save report 嗰条问题咧就可以 download 翻一个 zip file 噶，跟住走翻去 constack 嗰度咧 import 翻呢个 zip file 啦。咁咧就会自动抄翻啲 public address 咧去翻呢个 constack 嗰度噶啦。如果你用冷钱包咧 ledger 或者 trezor 咧，你就要翻你嘅钱包个软件度咧搵翻你嗰个 xpub address 噶。我以 ledger 为例啦，譬如我要同步翻呢个 Litecoin account 咧，你就揿入去，然后右上角咧你就会见到一个士巴拿嘅 icon 嘅，再揿入去咧你就会见到啲 xpub address 噶啦。你将红色位置咧嗰串字母咧 copy 起上嚟。在 constack 嗰度咧，揀翻相對嘅幣種，再輸入翻咧頭先個 XPUB address 咧，咁咧就可以將啲結餘咧同埋交易記錄咧同步噶啦。我就冇 tracer， 咁就示範唔到俾大家睇啦。但我相信咧個步驟應該都係大同小異嘅啫。之前我介紹嗰個加密貨幣收息平台 Celsius 咧，喺呢度咧都歸納為 wallet 嘅範圍嘅，佢都 support API。你喺 Celsius 嘅網站，你撳右上角 icon 咧，再揀翻 API， 再 click 呢個 create API key。權限嗰度咧，四項咧都係 read only 嘅，咁你全部咧 enable 曬佢咧就得噶啦。又係將條 API key 咧喺 constack 嗰度輸入翻入去啦。咁咧你就要睇翻你 Celsius 咧入邊咧每隻幣嘅結餘，同埋每隻幣咧每個禮拜咧收幾多息，唔使 log in 咧都睇到啊。除咗以上方法之外咧，亦都用人手咧入翻啲交易記錄同埋結餘入去嘅。入齊曬資料之後咧，佢就可以顯示你嘅資產總值，同埋賺或者蝕咗幾多。佢呢度咧有四个 option 俾你拣嘅，可以比较你唔同时间嘅资产变化啦。呢个咧就系手机 app 嘅主画面啦。左手边咧第一个 icon 咧就系币市嘅现在嘅行情啦，有各种币嘅升幅同埋现价。第二个 icon 咧就系你嘅资产，可以睇你每个 account 咧或者钱包咧个结余同埋交易记录噶。中间 icon 咧其实都来自一个加密货币嘅钱包嘅，支援以太币、币安嘅 smart chain、bitcoin 同埋 polygon 嘅。第四个 icon 咧，你设置一啲 alert， 当某只币咧去到某个价位或者市值咧，佢就会通知你噶啦。至于最尾嗰栏咧，你就喺度咧睇一啲有关加密货币嘅新闻，有个计数机啦，有啲使用嘅小贴士啦。喺 setting 嗰度咧，你去选择你嘅语言啦，同埋一啲界面嘅选项。佢都有 Facebook、Twitter 同 Instagram 噶，你哋可以 follow 佢睇下有咩最新嘅 update 啦。但我发现咧，佢唔系每一间交易所咧都可以详细显示每一个交易记录嘅。好似咧 Binance 就可以详细显示你交易记录，好似边一日以边个价位买入某一只币。但系火币同 FTX 咧就唔可以啦，只可以显示结余。我相信咧就系因为唔系所有嘅交易所嘅 API 咧都支援同步咧每一项嘅交易细节啦，但系咧都要手动咧入翻你嘅买入价嘅。其实市面上咧仲有类似其他 app 咧可以管理嘅加密货币资产嘅，好似之前叫 Portfolio 嘅 FTX 啦。另外咧有只叫 Contractor， 仲有只咧叫 CryptoPool。有冇朋友用过啊？如果有用过咧，可以喺下面留言嗰度咧话俾大家听咧边只最好用啊！今日条片咧就去到呢度。如果你中意呢条片或者觉得呢条片咧对你有用咧，麻烦你俾个 like 留个言啦。最好就 share 条片俾你朋友睇啦，同埋订阅个频道。左手边仲有两条片嘅，你睇下啱啱睇啦。多谢你嘅收睇，下次再见啦，拜拜。